帶大家睇一睇我哋剛剛完成咗一個複式嘅單位，睇下個海景就已經知道幾無敵啦！幅咧就係而家全城熱畫中嘅微水泥，有12層嘅次序去做，所以包括啦微水泥咧好多閒話咧擔心佢嘅防水能力。大家見到咧呢個位置喺邊度咧？就係一個露天嘅露台嚟嘅。咁呢個牆身咧已經喺度暴曬咗咧好幾個月時間啦，效果一樣咁靚。好，入嚟睇。好啦，首先咧見到我哋嘅飯廳個位置啦，係啦，咁啊個飯廳個位置咧，我哋擺咗張6人嘅餐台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呢邊咧亦都有一組咧我哋嘅飾物櫃啦，連一個位置咧就係愛嚟擺呢個鋼琴。原來咧收埋咗一個書房嘅位置嘅，係啦。咁呢度咧好有趣就係咧有齊晒書台啦、吊櫃啦，係做緊而家好興嘅咧叫做輕車啦。咁我哋特別啲就係咧，我哋做咗一個咧都算係奶油風嘅輕車，所以好柔和，大家見到顏色好協調咁樣嘅。係啦，跟住咧我哋呢一層咧就有一個咧女房喺度嘅，係啦。咁個女房咧就大家見跟翻全屋嘅主題咧就係輕車啊，係啦。呢度咧見到一個咧哇幾名貴嘅龍頭，曲卡龍頭。好啦，示範下好冇？係啦，除咗有一個普通清洗冇經濾水器，仲可以咧開到個104度熱嘅水，我想嚟睇下啦。哇！呢啲扶手發光嘅，個手擺落去咧個感覺都唔同嘅。好啦，上到嚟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咧係啦，我哋嘅主人房啦，仲有我哋一個仔房嘅。大家見到個主人房咧，係咪好柔和、好協調咧嚇？個主人房咧好有趣就係咧喺外邊咧就係有佢一個嘅幾闊落、幾大嘅一個露台啦。咁啊，日日都可以見到自己種嘅直河宇宙嘅彎位。哦，原來就係我哋呢間房嘅燈槽，包括修飾埋一啲嘅冷氣位置啦、窗簾位置咁樣嘅。你睇下我哋仔房先，係啦，呢個仔房咧，我入到去咧係有我嘅童年回憶嘅。咁啊，大家咧見到咧係啦，喺房門嘅側邊咧，我哋安排咗一個飾物櫃。咁啊，男仔梗係有好多佢自己心愛嘅 figure 噶啦，係啦。我哋再入嚟睇，哇，有一個咧覺得好似我哋鋪咗雲石啊。咁佢個仿真度真係做得好好啊！咁嗰個磚嘅平整度啊，當然再加埋我哋公司啲師傅嘅手工啦。咁啊，大家見到嘅完成度咧，真係好似6星級酒店嘅廁所咁樣樣。